大家好啊，又係我啊，大家嘅斯文仔。咁而家我所在嘅位置咧，港珠澳大橋入橋口啦。咁而家咧，我哋嚟同大家推介翻一個喺呢個入橋口隔離嘅屋苑，冇錯啦，就係我哋嘅呢個雙瑞長龍灣啦。咁呢度嘅話咧，而家喺度賣緊咧70方、75方到呢個143方嘅戶型啦。咁等下會帶大家上去參觀一下佢嘅示範單位，而且咧呢度嘅一個價格咧係香港嘅價格咧1/10，冇錯啦。呢度嘅單價咧就係35000一個平方。咁呢度咧去呢個青茂口岸啦、拱北口岸啦，應該係只有7分鐘嘅車程。咁跟住嘅話咧喺陽台就直接可以睇到澳門啦。咁過年嘅時候咧，澳門放煙花，你唔使過去澳門睇噶啦，喺你屋企嘅陽台就可以睇得到噶啦。咁我哋一齊去睇睇咩樣子嘅，我哋一齊去片。OK 啦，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嚟咗我哋30樓嘅。咁我哋呢一棟咧就係3梯6伙嘅。咁呢邊咧頭尾2伙，跟住飛機翼嘅兩邊咧各1伙。咁我哋而家咧就嚟睇其中嘅一邊翼嘅。咁呢邊咧係128方嘅喎。咁呢邊呢度空間呢戶型家使用嘅喎，一個張隔門啦，智能5合1嘅智能門鎖，交流標準嚟嘅。可視個對講機啦。咁跟住咧呢邊仲做翻咗一個一櫃到頂嘅玄關櫃嘅。咁呢邊咧我哋示範單位咧係將其中嘅一個房間係打咗嘅，做咗一個書房喺呢邊啦。咁我建議咧你到時咧都可以將呢度玄關櫃呢度一齊打埋，咁呢間房間就會非常之大噶啦。咁先嚟帶大家睇咧我哋嘅一個廚房位置啦。廚房咧做咗一個 U 型嘅廚房嘅，開放式嘅。咁呢邊呢啲廚櫃啊、抽油煙機啊、灶台咧，亦都係佢一個交流標準嚟嘅。咁我哋呢個128方咧係南北對流雙陽台嘅喎。先嚟咧呢邊咧係我哋嘅生活陽台。咁呢邊咧係陽台咧係直接可以睇到我哋嘅一個上橋點嘅，返香港嘅一個上橋點啦。咁跟住入翻嚟咧係飯廳嘅位置，擺咗一張6人嘅餐台。我哋客廳開間咧就係3.8米嘅，跟住對翻出嚟咧，我哋4.4米嘅一個超長陽台。咁呢邊陽台咧係直接睇澳門嘅景觀咧，非常之唔錯嘅。咁到時澳門放煙花，你唔使過澳門睇啦，直接喺你屋企陽台就可以睇到噶啦。咁喺呢度咧入翻嚟咧，陽台咧連通住我哋其中嘅一個次臥嘅。呢度咧，你到時可以作為一間長者房啦。咁最後嘅話咧，睇下呢個洗手間嘅佈局啦。咁先嚟咧係我哋嘅一個乾濕分離嘅公共洗手間。呢啲鏡櫃啊、馬桶啊、洗手盤啊，亦都係佢一個交流標準嚟嘅。咁呢邊咧係我哋其中嘅一個次臥，飄窗咧係全贈送嘅。咁呢個就可以作為一個兒童房啦。最後咧，我哋嘅主人房套間，呢一邊主人房休息區超大嘅，跟住主人房咧窗咧睇到咗澳門嘅，睇澳門景觀嘅。咁最後咧，我哋主人房嘅一個洗手間啦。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呢邊咧係我哋嘅主人房洗手間。呢啲通通都係佢一個交流標準嚟嘅。咁呢個128方咧係4房嘅南北對流雙陽台。咁大概一個均價咧亦都係35000到嘅。咁 OK 啦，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嚟咗我哋3棟嘅實體樓呢一邊。我哋而家所在嘅樓層咧係30樓，咁我哋最高層咧就係47層嘅。咁佢呢個咧而家帶大家睇呢個咧係我哋嘅一個交流標準嚟嘅。咁呢隻戶型咧係我哋嘅02戶型啦，97平方嘅示範單位。咁佢入門咧係木製嘅防火門，智能4合1嘅智能門鎖，我哋嘅一個交流標準嚟嘅。咁呢邊咧仲有一個玄關櫃啦，做咗一個一櫃到頂嚟嘅。
咁呢邊咧係我哋嘅一個可視對講機，咁到時咧有親戚朋友嚟啊，就直咧喺落邊嗰度呼叫你，咁你咪可以直接開門俾佢入嚟噶啦，上嚟噶啦。咁先嚟帶大家睇咧我哋廚房啦。咁我哋呢個廚房咧做咗一個 U 型嘅廚房嘅，咁呢個廚櫃啊、洗手盆啊、同埋呢抽油煙機啊、灶台啊，亦都係我哋嘅一個交流標準嚟嘅。咁呢度咧仲有翻呢個冰箱嘅預留位啦。咁對翻出嚟咧係我哋飯廳嘅位置啦。呢度係我哋飯廳，咁咧到時咧都可以放一張6型嘅餐台嘅。咁跟住過嚟嘅話咧係我哋客廳，咁客廳開間咧就大概咧係3.8米到嘅。對過嚟咧係我哋嘅一個景觀陽台，咁呢邊咧係一線後江嘅，睇江景嘅。咁睇過去咧就係我哋嘅澳門啦。咁最後咧帶大家嚟睇一下佢房間同埋洗手間一個佈局啦。咁先嚟嘅話咧係我哋嘅一個洗手間啦。呢邊係我哋嘅洗手間，做咗一個3段式嘅乾濕分離嘅。咁呢度咧有呢個洗手盆啦，呢啲鏡櫃啊都係一個膠標嚟嘅。咁入翻嚟咧，我哋其中嘅一個次臥啦。咁呢間次臥嘅話咧，睇到咧我哋珠海市區嘅一個景觀。然之後對翻過嚟咧，係我哋嘅其中呢個又係一個次臥。咁呢間咧可以作為一個兒童房啦。最後咧係我哋嘅呢個主人房。主人房咧呢邊入門咧係做咗一個衣帽間嘅設計㗎。到時咧衣帽間佢設計喺呢度。咁呢邊咧係我哋主人房嘅一個洗手間位置啦，做咗乾濕分離嘅。咁呢啲馬桶啊、鏡櫃啊，亦都係佢一個交流標準。咁最後咧，我哋主人房嘅休息區位置啦。咁主人房呢邊咧，亦都係直接咧睇呢個澳門㗎啦。咁呢個咧係927方嘅3房單位。咁如果大家想要3房嘅，就建議大家可以選擇翻呢個02戶型啦。咁佢呢個02咧同埋01戶型咧，亦都係一樣嘅質素嚟嘅，鏡面嘅，亦同樣都係927平方嘅。咁 OK 啦，我哋嚟睇翻另外一邊入啦。呢個咧就係108方嘅，亦都係4房單位嚟嘅。我哋係一個橫廳嘅設計啦。咁呢邊張夾門啦，我哋嘅一個交流標準。咁到呢度嘅話咧，仲有做翻個呢個一櫃到頂嘅玄關櫃嘅。咁呢邊咧仲有其中嘅一個房間啦。咁呢度嘅話咧，可以作小朋友嘅琴房啦，或者整一個棋牌室啦。咁入翻嚟嘅話咧，先帶大家嚟睇我哋廚房嘅位置啦。咁我哋先嚟睇咧廚房啦。廚房咧做咗 L 型嘅廚房嘅。咁呢啲櫥櫃啊、抽油煙機啊，亦都係佢嘅一個交流標準。咁呢度咧仲有翻一個冰箱預留位嘅。咁我哋108方咧係一個大橫廳嘅設計嚟嘅喎。飯廳、客廳，跟住呢邊咧係我哋嘅一個主陽台，整咗一個風窗設計嘅，直接睇我哋嘅小區園景同埋呢個濠江嘅一個江景嘅。咁最後咧睇下佢房間同埋洗手間嘅佈局啦。我先嚟呢邊咧係我哋嘅一個公共洗手間，做咗一個3段式嘅乾濕分離嘅。呢啲通通亦都係佢一個交流標準嚟嘅。咁呢度咧係我哋嘅做咗一個榻米嘅設計啦。飄台喺呢度，跟住佢就係可以做一間兒童房啦。然之後嘅話咧，呢邊咧係我哋嘅其中一間房間。小朋友嘅兒童房喺呢度，或者咧長者房啦。咁最後咧係我哋嘅主人房。呢邊咧我哋主人房嘅休息區位置啦。咁呢度係飄台。跟住我哋主人房咧係做咗兩邊嘅呢個衣帽間嘅。入翻嚟咧係我哋主人房嘅洗手間位置啦。咁呢個108方嘅話咧，大概一個均價咧都係35000到嘅。咁呢邊嘅話咧，我哋如果大家中意呢個
細面積嘅4房咧，可以選擇我哋呢隻質素嘅呢個戶型嘅。咁 OK 啦，示範單位咧就帶大家參觀完啦。咁我哋呢度長龍灣咧係現樓狀態嚟嘅，即係買即收樓入住啦，又係精裝修交付嘅。咁而且咧，目前我哋呢度咧係整個南灣片區離呢個關口咧最近嘅一個樓盤啦。咁呢度嘅話咧，2分鐘就可以上呢個香港嘅入橋口啦，30分鐘到啦就可以到香港噶啦。咁呢度嘅話咧，大概一個均價咧都係35000，咁咧係整個一個南灣片區嚟講咧，呢度性價比咧係非常之高嘅，咁而且整個一個園樓設計咧亦都係非常之優美嘅喎。咁呢個樓間距咧亦都係非常之闊，佢亦都係整個南灣片區目前喺度賣緊嘅唯一一個可以望到江景嘅樓盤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呢度嘅話咧，可以 WhatsApp 翻思敏啦。咁我哋今期嘅節目就同大家分享到呢一度，我哋下一期再見啦，拜拜。